疫情期间，市民为咗减少出外次数，都会一次买大量食物，屋企雪柜就被塞满。但太多食物会令温度上升，随时影响食物品质。食物啊，摆得喺入边咧过量，所以成个雪柜入完全冇晒空间，佢个做一个空气嘅倒流，冻风嘅倒流，咁变咗咧啲食物咧塞住咗嗰个封口位，咁吹唔到倒风出嚟嘅，入边嘅食物咧可能就系正常嘅、哦。不过如果喺近门边位置咧，因为啲风其实吹唔到出嚟啦，咁变咗个雪柜温度系唔够嘅。咁其实呢个情况就并唔系个雪柜坏，不过只系可能存放食物咧过量咯。放太满影响雪柜空气对流，放太少又浪费空间，咁放几多先啱咧？摆几多食物先为止够咧？唔好过量咧。其实我建议客人就系摆八成咧，已经足够啦。以呢个雪柜为例啦，其实如果任何格数摆过量食物咧，其实都好影响三格嘅温度嘅。如果呢款雪柜咧，其实所有制冷嘅嘢咧系风扇啦、吹冻风嘅位置，其实全部都喺最底层一个冷冻格。製造凍氣，吹啲凍風上去上邊嘅冷藏格啦，同埋吹凍風落去個蔬果格嘅。如果任何一格嘅食物過量嘅話咧，變咗佢個冷空氣對流得唔正常，或者唔夠風嘅話咧，任何格數咧都有機會温度係唔夠嘅。如果想空氣對流更加順暢，原來要堅守 U 型擺放法。擺食物嘅時候咧，或者擺飲品咧。入面的位置盡可能留下多少少空間的食物或者飲品，不可以用太過入，同埋都可以用一個 U 字型的擺位，係啦，前面呢個位置留下多少空間。雪櫃都不夠放食物，於是就買小型冰櫃存放急凍食品，但買呢類冰櫃有不少細節要留神。如果大家在網上購買一些助力冰櫃，一定要看個冰櫃有沒有香港的能源標籤，還有有沒有一個安全合格的證書，還要看看如果個雪櫃在網購在其他國家找回來的時候，看看我們香港的插頭符不符合我們香港的插頭用的，有機會如果是外地購回來的，電壓可能有分別。買到合格產品都要懂得擺位，如果不是雪櫃很容易故障，以下的擺位要點必須要留意了。一個冰櫃啦，其實有機會係四面咧都會有發熱嘅，有發熱嘅，視乎每一個冰櫃嘅設計係唔同啦。咁有啲喺前面，有啲喺後面。咁如果係大家見到一啲疏窿網位置嘅，就一定係一啲嘅散熱位置嚟嘅。咁嗰啲嘅温度咧，其實可以高達40至50度嘅。咁所以周邊咧一定係要留翻大約50mm 位置左右啦，俾佢散熱嘅。小型冰櫃製冷方式同一般雪櫃唔同。長期使用會有雪霜積聚在雪櫃內部，所以必須定期進行保養。其實呢些助定熱的冰櫃啦，其實冇一個自動融雪的系統嘅。咁其實我哋建議一些市民啦，就係3個月就要定期融一次雪。咁融雪的時候要點樣做呢？第一步就是掹電掣，跟住咧就將個門啦打開，攞翻啲毛巾擺喺個底部。系啦，咁眼見雪完全融曬嘅話咧，就可以再重新再融噶啦。咁有機會咧，可能見到周邊一嚿嚿冰黐曬喺度嘅，千祈唔好揾啲硬物去撞。如果一撞穿咗入邊雪櫃嘅表面嘅話咧，個雪櫃咧就可能係會壞，甚至乎係唔完全唔用得噶啦。東網記者余慧龍報導。東網想你睇新增咗賺分任務，每日簽到同埋閱讀指定新聞。快啲下載東網 App， 一邊睇新聞，一邊賺到更多 OM.CC Coin， 換取豐富獎賞。